嗱，呢條呢就係叫葉挺大道啦，呢度呢就叫做蓮塘面小學啊，見唔見啊？嗰度遠嗰度有一棟呢就係高景花園啦，已經係嗱，跟住呢呢一度呢，見唔見呢紮呢就係叫翠和花園啊？第一期你睇下住滿晒人嘅，已經個個呢安晒窗簾㗎。咁佢而家呢就賣緊二期呢，就係近呢我曾經影過嘅矮嶺市場嗰一度啊。而家講緊呢平到呢6000蚊都唔使啊，5888蚊啊一方啊！哇，真係其實真係抵到爛啊！講真，仲有一樣嘢呢，就係就算啊你話三和呢幾偏幾遠都好啦，佢呢始終呢而家一手叫價呢都要差唔多6000蚊一方啊，同你十里銀灘呢嗰啲二手而家跌到呢2-3千蚊一方呢，真係冇得比㗎。始終呢三和有佢個價值存在㗎。嗱，跟住呢遠呢度呢就係東部現代城啊，即係而家個名叫實地長春藤啊。嗱，呢一條呢葉挺大道啊，我當年10幾年前見證住佢起嘅，呢全部黃泥路啊，直頭呢要蹬成呢個幾兩個鐘呢先至入到嚟三和。而家你睇下幾多車喺度行，你睇下嗱，往前嗰個方向呢就係去惠城。嗱，呢一紮呢迎面而嚟，呢紮呢就出去淡水嘅。咁而家呢我就向住呢度前面呢再繼續行。Hello， 我係心骨快師奶啊。我將會咧推出咧呢個會員期間限定啦。嘅意思咧就係咧如果你哋係忠實粉絲咧，咁咧你就要咧係購買咧我呢個嘅會員啦。因為有啲人咧就話我睇佢嗰個頻道啊，都冇料爆嘅咁講。如果大家想聽我啲爆料咧，咁你哋就需要咧購買呢個嘅會籍啦，或者可能咧有陣時我想同大家傾下偈，咁我亦都咧會透過呢個嘅會員期間限定咧去同大家傾下偈咁嘅。咁所以咧大家如果咧想咧聽我爆料啊，同我傾偈咧，咁啊大家記得咧就要購買呢個嘅會員期間限定啦。多謝大家。我之前咧出咗咧呢個會員期間限定咧有一集嘅，相信有好多人咧都冇嚟睇過嘅。每個人咧你哋只需要每一月咧俾咧35蚊咧，就已經可以咧睇得到咧我咧心骨快師奶咧爆料啦，一啲好資訊性嘅嘢俾你哋大家知道嘅，所以呢係好抵好值得㗎。想錯過呢，你哋記得啦，就要呢係加入我呢個嘅會員期間限定。嗱，見唔見啊？呢一度啊，就係蓮塘面小學啊，就係呢一個啊，就係呢一個就係蓮塘面小學啦，就係呢一度。呢個就係三和嘅翠和花園一期啊。嗱，就係呢度啊，都好多棟嘅。嗱，佢呢度呢，見唔見啊？呢一紮呢就係2期啊，佢就係而家賣緊呢一紮，就係講緊5888蚊啊。嗱，呢一個就係葉挺大道啦。以前呢，呢度叫做呢惠南大道啊。嗱，呢度呢。再往前呢，呢度見唔見有啲綠色、藍色啊？我而家呢就準備行緊去嗰度啊，究竟係做啲乜嘢嘢呢？嗱，行到去呢，開估你哋就知啦。Hello， 我係心骨快師奶啊！大家訂閱咗未？未訂閱記得撳個訂閱掣。訂閱咗呢就千祈唔好再撳，再撳就會變咗取消。如果覺得呢條影片呢有養分，值得分享開去俾更多人知呢，幫手分享開去啊！多謝大家。嗱，呢度呢有個呢鋼鐵嘅工廠啦。嗱，見唔見啊？呢個綠色嘅網啊，呢度係咩呢？行近啲睇下先。嗱，呢度就係實地長春藤啦，望下先，見唔見啊？嗱，寫住啊低空科技啊發展有限公司啊。哇！而家你睇下，而家呢起緊啊，呢個叫低空裝備啊，見唔見啊？惠州低空裝備融合基地啊，而家喺度起緊啊！哇，真係犀利啊！你睇下，哇！你睇下，嗱，望過嚟，望過嚟，望過嚟，你睇下呢個就係翠和花園嘅一期啦。哇！你睇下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嗱，見唔見啊？呢啲又低空經濟啊，無人機啊，呢啲。
嗱，就係呢個地盤啦。嗱，而家呢個地盤啊，就係起緊啊！你睇下，低空裝備融合基地項目部啊！嗱，見唔見啊？已經你睇下，開緊工啊！哇，犀利喎！喺三和呢度，嗱，又偏又方又遠啊！你睇下，最過呢嗰一邊呢，就已經係象嶺嘅即係惠州7個千億產業園之一嘅象嶺啦。嗱，咁跟住你而家呢一度呢，又起一個嗱，呢個叫低空裝備融合基地啊！哇，你話三和同有得輸，同埋三和係工廠區喎。我最近先聽個中介喺度講喎，話影翠和花園2期，跟住佢就話：呢一帶又全部都係工廠，弊在人哋呢係高新科技嘅工廠啊，唔係你嗰啲低端密集勞動型嗰種工廠啊！你睇下，哇，已經有人喺度開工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應該可能睇唔到，你睇下，哇！嗱，呢個已經係實地長春藤啦，哇！你睇下。呢度翠和花園，哇，掂當啦，冇得輸啊！真係。呢一度啊，叫做惠飛雲錦花園啊，項目啊。嗱，惠陽區自然資源局呢，原來呢係發過紅頭文件嘅，就講呢話呢，呢個原來惠飛雲錦花園呢係分2期去建設嘅，咁而家呢，起緊呢，見到我現場影到嘅係第1期嚟嘅啫，咁原來呢，後邊呢，同有呢，嗱，你睇到嘅有1、2、3、4座喺度嘅，哇，好犀利喎！你睇下。嗱，葉挺大道啦，即係指呢一條啦，呢一條就係葉挺大道啦。嗱，就係呢一度啦，你睇下。嗱，呢一個啊叫做蓮塘面啊，蓮塘面經濟發展有限公司啊。哇，真係犀利喎！哇，直頭廣東省工程勘測院啊，勘測單位啊，你睇下。哇，造價哇445萬啊！你睇下，哇，喺呢度起緊445萬，啱啱呢6月份啊，6月份開工㗎。哇，地上3層啊，起3層樓啊！哇，真係冇得輸啊！你睇下，即係成個三和而家全部做晒啲高新科技嘅，真係你唔好話。掂當啊！哇，起3層，而家應該起咗，睇個款應該起咗2層咯。應該第時呢，呢個呢，呢一度就會做嗰個無人飛機嗰個降落嘅嗰個降落坪，就應該係呢一度啦。哇！跟住呢度呢，就面向葉挺大道，所有呢由惠城出去淡水啊、大亞灣啊、深圳呢條係主幹道必經之路啊！哇！咁到時呢，個個就會見到呢個嘅低空科技產業園啊！哇！我見到佢後邊呢，就嗰個大手臂架喺度喐緊啊！不過個地盤我唔夠膽入去，就唔好入啦。呢度係屬於蓮塘面村啦，最過呢，就已經係呢惠州7個千億產業園之一嘅象嶺啊！哇，真係嚇死人啊！你睇下，同話呢三和係老舊工廠區喎，工廠區呢會起呢啲高新嘅科技嘅嘢嘅咩？嗱，叫做惠陽區三和街道蓮塘面村橋背惠南大道旁，因為呢本來呢呢條葉挺大道係叫惠南大道噶嘛。哦，合同期啊，274日啊！你睇下嗱，架大車出嚟啊！哇，你睇下架大車出嚟啊！哇，喺個地盤度啊！哇，大車嘅地盤出嚟啦！嗱，去呢個出返去淡水嗰個方向啊！哇，你睇下，真係冇得輸啊！真係冇得輸。係咯，因為佢差唔多噶啦，佢而家2層啊嘛，差唔多噶啦。
哇！你睇下靚到，你睇下，哇！到時呢一隻，哇！你睇下，嗱，到時咪個地下停機坪咯，就係。係啦，呢間公司叫做惠飛低空科技發展有限公司。咁原來咧呢間叫惠飛低空科技有限公司咧，舊年呢地盤都未有嘅時候已經成立咗啦。之前呢講十里銀灘呢有條片都已經教過大家嘅。其實喺網上呢，利用咧呢個叫做企查查啊、愛企查嗰啲呢，一睇呢就知道呢間公司有冇登記註冊嘅。嗱，咁啊有啲人呢就講啦，就話惠陽三和嗰啲老舊工廠區嚟嘅，全部都係啲工廠嚟嘅咁講。咁我就講啦，而家嘅大陸呢，工廠呢有分兩類嘅，一類呢就係叫做高新科技啦，咁另一類呢就係呢個嘅低端密集勞動型啦。咁而家成個三和呢嗰個發展呢，因為有咗呢個嘅千億產業園將領之後呢，全部都提升咗呢，係做一啲呢高新科技嘅。咁而呢個惠飛低空科技呢，佢請人呢嗰啲最低嘅要求呢都要大專以上，講緊你嗰個經驗唔夠嘅話呢，都有4500一個月。咁但係如果夠經驗呢，講緊1至3年嘅經驗呢，已經有8000蚊一個月啊！你諗下喺三和呢個地方俾到8000蚊一個月你諗下有幾咁之犀利啊！咁即係話啲人根本都唔需要出去深圳嗰度打工噶啦，已經。跟住呢，又有一間叫易飛智能科技有限公司。嗱，呢間呢叫易飛智能科技有限公司呢，原來呢喺仲海嗰度呢搬過嚟。你諗下，真係三和有幾咁犀利呢吓？咁跟住呢，原來佢專注呢係發展呢啲智能無人飛機嘅研發製造嘅，包括呢一啲叫做穿越機啊，跟住一啲呢叫做賽車無人機啊，嗰啲咁樣嘅。2024年啊，淨係講緊呢嗰個產值呢已經係1.6億啊。咁講緊呢今年啊嗰個目標嘅產值係講緊5個億咁多啊。你諗下5個億嘅產值嘅公司，佢肯嚟落戶你惠陽三和，你諗下有幾咁犀利啦。咁原來咧呢個叫易飛智能咧好犀利喎，原來咧佢係咧設計一啲咧消防嘅無人機啦，例如咧佢可以咧有呢個嘅車載嘅自動機場添喎。咁咧嗱佢咧嗰個行業嘅應用咧，例如有咧水利啦、交通啦、環保啦、智慧城市啦、應急啦、5G 聯網啦、警用啦、測繪啦，同埋電力嘅。跟住呢，就有個文圖測繪科技有限公司，即係嗱呢間叫文圖測繪科技有限公司呢，一樣都係喺惠城嗰度搬過嚟你惠陽三和呢一度，幾睇重你三和呢度呢。咁佢嗰個註冊資本呢，講緊1000萬添啊。咁佢如果聘請呢嗰啲叫做外業測繪人員啊，講緊呢人工呢都有5000蚊啊，同要13薪啊。咩叫13薪呢？即係話有多1個月雙糧咁解啊。咁你諗下呢啲公司喺你三和度落戶，包保唔會有衰啦，係咪？有3間公司喺呢一度啊，造就呢一個叫做低空科技產業園啦。哇！真係諗都諗唔到啊！勁到咁猛料啊！原來三和條葉挺大道啦，嗱翠和花園啦呢度，跟住呢，嗱呢個就係實地長春藤啦。第時呢，三和呢嘅地鐵站如果真係有得起嚇，就係喺呢一度啦。所以呢，點解呢個低空嗱呢個綠色網呢個就係低空產業園啦？點解佢會選址喺呢一度呢？咪解釋咗俾你聽咯，已經三和真係冇得輸啊！
我講翻呢翠和花園一期個歷史啦，講緊呢，佢當年開賣呢，直頭呢完全連打廣告都冇啊！直頭呢係成個三和呢銷售嘅冠軍啊！最近呢見呢幾個呢嗰啲大陸中介呢就拍片介紹呢，而家翠和花園二期開賣啦，咁最新呢，原來降價到呢5500已經買得到，仲要送晒全屋家私啦、精裝修啦咁樣，咁佢哋呢純粹去到嗰個位呢，佢覺得嗰度呢咩嘢都冇，咁佢呢就係咁唱衰啦咁講。但係佢唔知道呢，喺正佢呢個嗰個 T 字形嘅路口啊，一出呢，呢個呢新起嘅低空嗰個科技呢嘅產業園呢，而家正喺度密鑼緊鼓喺度起緊啊！佢都唔知道呢，人哋呢個片區呢，嗰個發展如火如荼啊！呢啲中介呢咪唔夠專業咯，連做一啲功課先至去呢介紹推介個樓盤都唔肯啊！佢哋呢成日以為呢淨係覺得係淡水呢，全部一片呢都係居民樓呢，咁先為之好，咁係唔得嘅。咁樣係重蹈呢我哋香港啊，以前天水圍啊，點解叫悲情城市啊？就因為全部淨係居民樓，完全呢係冇任何產業去支持佢。咁冇產業啲人住喺度都要食飯㗎，你都需要有工作㗎。呢度啊，嗰度有條柱呢，好朦嘅，不過放大，寫住呢革命老區啊，灘頭村啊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嗱，隔離呢個呢，就係實地長春藤啦。嗱，對面呢，就係嗰個嘅偉大鐵路啊，將會改造客運化。呢度呢，就係實地長春藤啦。咁呢講緊呢，嗱，見唔見呢一度啊？呢一個呢，就係當年啊，三和太陽城啊，當年呢，就會喺呢度呢起一個超級巨型嘅商場啦，加埋呢啲別墅啦，跟住後尾呢，就爛尾咗啊！就係阿 Juno 個老豆啊，中建科技園啊，就係佢呢喺呢度發展嘅。嗱，當年嘅爛尾，而家呢，就變成呢，你睇下。呢個嘅實地長春藤啦，你睇下，都住滿人㗎。嗱，呢個實地長春藤啦，嗱咁樣嘅。